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蒜香蜜糖蝦餅，好好食，好易做，咁啊亦都咧係好香口嘅一個餸菜啊嚇！平時咧諗唔到食乜嘢咧，呢個咧都可以頂住一樣餸同屋企人分享嘅。嚟啦，即刻做啦！好啦，咁啊今日咧我哋咧就用呢一個虎蝦肉咧去做呢一個蝦餅啊嚇，咁啊雪藏蝦啦，浸咗呢個鹽水30分鐘咧，然後再擎一擎嗰啲水，嗱擎咗之後仲有啲嘅，咁於是乎咧再倒翻走佢先，好，然後調一調味啦噃，鹽啦、白胡椒粉啦，撈一撈佢先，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就咁醃咗啲蝦先啦嚇，我哋咧仲有其他嘢要搞個蝦嘅，但係唔係而家做，我哋係臨煎先至做啊嚇 ，alright， 好啦，咁我哋仲有咩要做定先咧？就係呢樣嘢啦，呢個咧係生粉嚟嘅，咁我咧就倒咗水落去啦，因為咧我哋今日咧要用啲濕嘅生粉，就唔係生粉水，係濕嘅生粉，即係咧好似咁樣浸咗水，由佢沉咗喺底，然後咧我哋就會慢慢倒走咗啲水啦。咁而家咧你就做咗呢一樣嘢先 ，OK？ 咁個蝦點樣咧？保鮮紙包住，放落雪櫃先 ，alright？ 咁我哋做切切剁剁嘅嘢咯噃，做咗啲簡單嘢先。葱啊，咁我哋咧好少葱嘅啫，我哋將佢咧切葱花啫，你唔要啦。咁如果你想方便啲嘅話咧，其實我哋都係要將嗰啲葱白同綠色嗰啲部分咧分開嘅，因為我哋咧係會分開放。好，跟住切埋啲綠色嘅部分。好啦，切完葱，切蒜頭。咁啊蒜頭咧好簡單嘅啫，每一個咧我哋揾把刀揼扁佢先，跟住切碎佢得噶啦。OK， 嗱，今次咧我哋呢啲蒜頭咧就唔使切得咁幼細嘅，我哋咧想俾人見到嗰啲蒜頭啊嚇 ，OK。同樣地，頭先個蝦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都冇切過成隻蝦咧咁樣攞去煎㗎，因為咧呢一個餸咧，我哋就會想俾人哋見到嗰個蝦，即係成隻蝦好似好靚咁樣，蒜頭又見到咁又好似好好食咁樣，好好味啊嚇，視覺都好緊要啊，所以咧大家要記住。當然你會喺屋企做嘅話，唔想咧，你可以將啲蝦切粒又得，將嗰啲蒜頭咧磨幼又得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如果係咁嘅話咧，我就建議你咧做啲細餅啲啦。我呢個食譜咧，你都可以做一個細啲嘅蝦餅都得嘅，因為咧我哋呢一個咧係成件咁樣做，好開心嘅成件事出嚟之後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做咗個汁先嚇，咁樣咧嗰個汁咧，我哋點樣做咧？揾個 saucepan 啦嚇，我哋咧就燒熱咗，然後咧就較翻一個細火，因為咧我哋唔需要太勁啊做汁嗰陣時。好，落少少油先，跟住我哋嘅蒜頭啦放落去啦，輕輕爆香下佢，真係唔使耐嘅，大概20秒到咧就得噶啦。然後咧我哋放你嘅士拉叉醬喎，爆香佢之後咧蜜糖啊！跟住咧，我哋落豉油，哇，正啦！然後咧，最後加啲水，跟住咧，我哋用細火煮翻滾佢，然後咧，等佢收一收水，啲咁多結結地嘅話咧，啲咁多嘅啫嚇，唔好太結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Alright， 汁嘅量唔係太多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咧煮完之後收水嘅時間亦都唔使太長，我哋咧。大概1分鐘咁就夠㗎啦！你睇下而家已經起晒泡咁樣，仲係用緊細火啫喎，咁所以咧呢個已經 OK 㗎啦。Alright， 咁我哋咧熄火，然後咧由佢呢一個汁放喺個煲度 ，OK， 餘溫保住佢啦，同埋咧由佢喺度啲味道再融合多一陣嘅。而家我哋去搞埋嗰個蝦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攞翻啲蝦出嚟就去再處理下佢咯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，記唔記得呢一個3分水啊？我哋倒走咗面頭嗰啲水先，跟住咧，你係剩翻咧，好似有一餅嘢咁樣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有一餅咁嘅嘢。OK， 好，我哋咧將頭先切咗啲葱白放埋落去先，然後1半嘅綠色葱花 ，OK， 放埋落去，剩翻嗰啲咧，其實咧就係用嚟裝飾下，放喺面嘅一陣。好啦，我哋咧可以撈一撈佢啦。然後我哋就將呢一個哇濕嘅生粉咧劈落去啦，跟住蛋白倒埋落去，撈一撈先。好啦，撈咗一陣咯，跟住咧
我哋就要放一啲油啦，令到佢香少少咧，我哋會落啲咁多麻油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又撈咯。咁你話放油個作用係做咩咧？放油個作用咧，其實係令到嗰個蝦餅咧更加酥脆㗎嚇。咁我哋咧撈勻佢。好啦，撈咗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鑊煎㗎嘞噃。好啦，我哋咧燒熱一個平底鑊啊嚇，開翻個抽氣扇先，大啲啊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啲油啦，用緊呢一個中火啦，然後我哋可以倒落去啦。盡量咧睇下可唔可以整靚啲啦。OK， 嗱，佢咧其實好快咧就可以離鑊噶啦。咁你最好用一個孤寒刮咧幫一幫你手，扇一扇佢啦，睇下見到啊，已經係離開咗噶啦，好快啫成件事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咧揾一個大碟啦嚇，最好易操縱嘅一個碟咧，將佢冚住啦，然後咧就係咁啦，煎第二邊。頭先呢邊煎咗幾耐咧？嗱，我咧就大概煎咗45秒嘅啫。嗱，個顏色咧就淺啲嘅。如果你咧想深啲嘅話咧，你就煎耐少少啦，可能係大概1分半鐘到。咁但係你要因住啊嚇 ，OK？ 因為咧我驚咧你一陣咧就係燶咗就唔好睇啦 ，OK？ 咁啊呢邊咧就由佢煎一煎，同樣地同頭先第一面咁樣做法 ，OK？如果你想依邊見到，喂唔掂喎，太淺色喎，咁你咪做翻同一個動作咯，再反翻佢，再煎多一陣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Alright， 煎好咗之後咧，我哋一陣就上嗰啲汁㗎啦，可以。好啦，上咗碟嘞噃，哇正啊！跟住咧攞你個汁啊，然後攞個掃咧，我哋都掃上去啦。哇！掃咗少少之後咧，倒埋呢個落個碗仔度，攞嚟點，哇！正啊！食嘢啦喂！食嘢啦喂！哇，正啊！開心啊！救命啊！快啲食啊！哦，嗱，大蝦就咁成隻煎咧，當然樣就好似靚啲啦，但係好可惜咧，就係當你去切開嘅時候咧，就會散啦，因為咧佢實在太大啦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真係想整得靚啲嘅話，好似頭先話齋，切粒咧就會好睇好多嘅。OK，嚟啦，好食啊，好食啊！但係假如咧，你話唔係，我要見到成隻蝦咁樣，冇問題㗎。咁你要將個蝦咧打直咁切開一半，變咗兩個，唔係一個 C 字一個9字，冇錯啦。唔係一個 C 字一個9字，唔係一個 C。跟住嗰個咩咧？反轉 C， 唔好搞我啦！我好亂啊個腦。咁樣咧又可以成隻蝦，不過咧就薄啲。咁樣你個薄餅咧又會靚少少啦。而且咧又可以用少啲蝦添。呢個咧就係即係最震撼嘅一個方法去做啦嚇。OK， 但係我又覺得好好食嘅，連埋個汁咧係 perfect 啊嚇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食多啲。